我陣午飯會飲啲乜嘢飲料？又飲料。除咗食嘢健康之外咧，飲嘢我都好注重嘅喎。我平時都會揀一啲比較係純天然嘅飲品嘅。今日想同大家介紹一個咧，就係做完運動飲係最適合嘅，因為電解質好豐富嘅，就係椰子水啦。咁椰子水咧，我哋就會係啲椰黃入邊或者椰青入邊可以攞到啦。咁呢啲我哋平時喺餐廳都會有飲嘅。咁但係餐廳又好方便啦，人哋開埋晒俾你。咁如果喺街市自己買到翻嚟，應該點去處理啊？咁我見到有啲人開呢兩樣嘢咧，就開得比較好危險嘅。咁所以我就揾咗好多資料，到底點樣開會比較安全啲同埋有效啲。今日就想同大家分享下。咁我哋首先開呢個椰黃先啦。開椰黃咧，佢就係咁樣嘅樣嘅。咁我哋喺下邊咧，大家就會睇到3條痕。咁我哋沿住呢3條痕咧，我哋就攞把刀，但係我哋今次係用刀柄，但係都要小心呢邊係你噶嘛。咁我哋可以圍住個圈去哼佢咧，佢自然就會開出嚟噶啦。嗱，已經開啦。佢就已經開咗啦，幾快幾方便。因為我哋開嘅過程咧，我哋頭先唔知剝嘅時候會唔會有一啲尖嘅殼跌咗入邊啊嘛。咁最好揾啲嘢隔一隔佢先。咁呢個隔完之後咧，我哋擺喺度先。我想俾大家睇一睇佢有幾多份量啊！你一倒落呢個玻璃器皿度就好清楚啦。佢就係有咁多嘅。椰青咧，我哋首先咧就要將佢切翻。佢入邊又係有嗰啲痕喺度嘅，我哋要將佢切開咗佢，等佢睇翻到嗰啲痕先。咁咧就會見翻佢本身嗰個殼啦。咁呢個殼咧開都比較困難嘅，所以我買咗個機器嚟開佢，咁就會比較安全啲咯。好啦，應該差唔多啦。咁就開咗啦，因為驚佢都有啲渣入邊，我哋都隔一隔先啦。咦？呢個幾好喎，佢呢個都幾多水喎，你睇下。因為之前我嘅經驗咧，椰青嗰啲椰水咧係會比較少啲嘅，椰黃會比較多啲嘅。咁而且佢兩者嘅分別係啲咩咧？就係嗰個肉嘅厚度啦。即係如果大家會攞呢個肉嚟到做甜點咧，我就建議大家攞椰青好啲，因為佢嘅肉會比較厚啲，個口感會好啲嘅。椰黃個肉咧就比較薄啲咯。咁我通常咧我就會攞咗嚟做咩咧？有時會將佢擺喺冰箱雪凍咗之後咧，就同埋一啲其他嘅水果咧，就我哋打一啲雪糕咯，或者打蔬果露嘅時候咧，我有時都會加啲落去。同埋咧，我成日聽啲朋友講，有時啲人話身體好寒涼啊，會唔會寒得滯啊？咁其實咧，我哋通常咧保存嘅時候會擺喺雪櫃啦。但係如果你驚寒涼咧，飲嘅時候你可以拎出嚟半個鐘頭到，咁等佢大概變成室溫你先飲，咁就會好好多噶啦。咁同埋大家去酒家都會食過一啲甜品啦，椰黃燉咩，椰黃燉咩，咁其實佢熱飲都得噶嘛。咁開肉咧，我通常會揾把刀開咗少少先，再揾匙羹將佢拔出嚟咯。即係起碼將佢呢個頭嘅肉撬開咗少少先。呢個幾好喎，呢個唔係太硬喎。同埋我自己有一個幾特別嘅食法嘅。之前我喺餐廳將一啲 wasabi 同埋啲豉油，好似我哋食日本嗰啲壽司咁咧，用啲 wasabi 嘅豉油去點呢個椰青嘅肉食咧，好有口感，好好味嘅喎都。咁其實呢個椰黃咧都係咁嘅啫，都係我又會係撬一撬開先。其實佢真係有好多肉喺入邊㗎，所以千祈唔好就咁抌咗佢。咁當然啦，我哋開完之後咧，你睇下佢啲肉咧，有時都會有啲咁嘅衣喺度㗎。呢啲衣咧，我就會揾把刀批咗佢咯，整翻乾淨佢咯。嗱，咁樣批咗佢，整翻乾淨佢。刮乾淨咗之後咧，呢個椰黃嘅殼咧，其實仲有用處嘅喎。你可以喺下邊開啲窿咧，跟住揾呢度轉啲窿，揾啲繩吊起佢咧，可以做花盆都得嘅喎。呢個我哋細個成日都用呢個嚟玩嘅。呢個頭咧都有肉喺度嘅喎，我哋都攞埋佢出嚟。
啲人問我小食食啲咩，其實呢啲椰子肉咧真係可以當小食食㗎喎。你擺喺雪櫃應該可以擺一兩日啦。咁你擺喺雪箱就可以擺耐啲。咁你擺喺雪櫃拎出嚟咪就咁食得咯。咁幾有咬口，幾好食嘅，老人家同小朋友都食得。你擺喺雪箱有少少當佢雪糕咁樣咬耐都幾有口感嘅。等我都試下先，好爽口，好好味㗎。咁講完，我陣午飯會飲啲乜嘢嘅飲料？又飲料。講完我陣間午飯會飲啲咩健康飲品之後咧，我想話埋俾大家聽，我陣間午飯食乜，教下你點煮。今日午飯食咩咧？就比較簡單啲嘅，就係牛蒡、羊肚菌、花菇、紅蘿蔔飯。咁咧呢個做法就好簡單嘅喎，就係將所有嘢咧切成條，就擺埋啲飯一齊落去焗就得㗎啦。羊肚菌同埋花菇嘅營養價值上次同大家講過啦，所以今次我就唔講啦。牛蒡咧非常好嘅喎，大家稱佢為最平價嘅人參，因為佢可以抗三高，同埋佢嘅膳食纖維好多嘅，可以幫助你嘅腸道暢通，而且佢仲有好豐富嘅蛋白質，同埋咧佢仲可以排毒㗎。但係你大家記住啦，佢係比較寒涼嘅，身體寒嘅人咧就要睇住個份量嚟食啦。咁佢就唔係咁嘅色嘅，佢係白色嘅新鮮嘅時候。大家切完之後處理佢啦。如果你想佢 keep 翻白色咧，就浸一浸啲白醋，跟住先處理佢，佢就唔會變色噶啦。咁我哋呢個咧就係之前處理咗佢，擺咗喺冰箱，而家出去解凍翻攞嚟用嘅。咁所以佢就有少少變顏色，但係都唔緊要噶。嗱，處理咗之後咧，我哋擺咗喺冰箱，攞出嚟就係咁嘅樣噶啦。咁至於米方面咧，大家睇到啦，有啲唔同顏色嘅米喺度，都好多朋友問我，其實喂，你食得咁健康，咁你米飯你食唔食啊？咁其實我話俾大家聽，我係食嘅，但係要選擇嚟食。咁我好少食咁樣純白米嘅，即係喺屋企自己，我一定係會食呢啲咁咯。嗱，糙米啦、紅米啦同黑米溝埋一齊。但係如果啲老人家覺得佢比較鞋口咧，就可以加翻1/4嘅白米。點解我會唔用白米咧？因為白米係精製過嘅，佢營養價值就冇咁高啦。咁同埋咧，佢就係升糖好快嘅。咁點解啲人話食完飯成日都會覺得好攰、好眼瞓啊？就係因為你嘅血糖指數突然間升得好高，突然間又跌翻落嚟，咁好唔穩定之下咧，就會令到你精神狀態唔係咁好。咁所以我咧就會食呢一種咁嘅米咯。好啦，我哋而家開始切嘢啦，就好似啲牛蒡咁啦，我哋將佢切到一段段咁細之後咧，就將佢切成一片片之後咧，其實每一樣嘢都係我哋將佢切成幼條，咁就可以擺喺佢先啦。羊肚菌又係啦，上次教過大家點樣洗噶啦，所以我就已經開咗噶啦。咁又係啦，又係將佢切成幼條啦。冬菇啦，又係將個丁切咗先，因為佢比較硬嘅，如果唔係。紅蘿蔔都係啦，批皮先啦。洗米啦，好，頭先一殼嘅米咧，點解我會裝1.5嘅水咧？因為就要加埋其他材料落去嘅。咁首先咧，我哋落啲鹽先，咁佢先會有味嘅。攞鹽之後咧，我哋要攪勻佢喎。好啦，攪勻咗，我哋就要分別擺啲唔同嘅材料落去啦。咁我哋就將啲牛蒡擺咗落去先，咁將佢均勻擺喺成個入邊，跟住就擺紅蘿蔔啦，跟住將啲冬菇同埋羊肚菌都擺埋落去，均勻擺咗落去，煲起佢之後咧，呢個飯咧就好好食㗎喎。好啦，可以擺落電飯煲，跟住就可以開始啦。好，搞掂啦！一開嚟睇下先，哇，已經好靚啦！我哋攪一攪佢咧就食得啦。上碟，我就會選擇食一啲全穀物嘅食物嘅，要避開一啲精製嘅碳水化合物。即係簡單嚟講，好似三白啦、白米啦、白麵包啦、白麵粉嘅。咁當然要加翻啲蔬菜啦。咁我今日食嘅蔬菜咧就係呢個小棠菜，跟住洋葱、紅蘿蔔，仲有一啲鮮腐皮同埋黃豆。嗰啲鮮腐皮咧就係冇經過油炸嘅都係。
咁就將佢整埋一齊就得噶啦。咁我食飯都會加啲南瓜子同埋一啲亞麻籽嘅。啲亞麻籽咧，我買翻嚟嘅時候咧，佢已經係成咗粉狀噶啦。當然啦，仲要加啲唔同顏色嘅嘢啦。我有啲唔同嘅顏色嘅，有紅色、黃色、綠色嘅三色椒。三色椒我係生食嘅，因為維他命 C 係唔耐熱噶。如果你將佢煮熟咗咧，就會流失咗好多維他命 C 噶啦。一般豆類我嘅做法會係點咧？我就會將佢先浸咗個夜啦，跟住蒸熟佢啦，跟住就將佢一 pack 就包好咗擺喺冰箱。咁要食嘅時候就每分 pack 咁樣拎出嚟就解凍翻整翻嚟食嘅。咁就會簡單同埋方便啲咯。你就唔使每一次都要去做咯。咁當然啦，仲有頭先嗰個椰水啦，同埋一個湯。個湯咧就係有好多唔同料喺入邊嘅。下次話俾大家聽有咩料同埋點整。我而家就要食飯啦，試試先。即係呢個飯咁樣整之後咧，頭先加咗啲鹽啊嘛，佢本身已經有味噶啦，同埋食落去好香嘅，有一啲煲仔飯啊、糯米飯嗰個感覺，所以真係一啲都唔單調嘅。